Sir 㗎嘛，真係。係啊，我哋而家望住望住。哎呀，我未攞紙巾。冇喎。冇㗎你。快啲啦！好大。你冇cut機咩？啱啱開嘅。仲未開波。咁咪嘥曬。走啦！嘥曬啲走啊！開波啦！兩 BB 啊嘛就係。啲人都未出嚟，起碼有個30秒先出到嚟啦，係咪？講真，你醒少少啦。出晒嚟。開波你睇幾耐開到？你快啲。1002、1003、1000。我真係好煩。有冇搞錯？有陣時你要過嚟，你要上翻嚟幫佢。即係哥係咪推緊過嚟啊？教住啦，邊度有？阿嫲話阿法師啊，唔係啊，4個音喎。喺度呢度嘅嘢有福啦，可以見到我哋兩個嘅。哇！你哋而家陣間會唔會用 iPhone 啊？唔會。我覺得 iPhone 畫質好啲喎，又快啲，直接擺喺 CAO 度就得。冇啦，我冇手機冇內存，即係冇位。總之唔得。哇！回草。而家第3節嘅，冇第4啦。你次次咧都唔波㗎，你兩隻手揸10先啦。看數係啦，停幾邊？唔係唔得，停咗嚟㗎啦。可唔可以我影相你入邊？哇！唔波奶啦！唔波奶啦！主播好帥！是不是踢出去了？他在樓上。主播好帥喲！
你一人一粒，真係唔係啦，我食晒啦呢個。好味。點啊？你係咪未學過機啊？學啲啊？唔得啦，睇到條友個樣。咁靚仔，真人真係影到啊！我咁樣啊，咁又肥，没剪太短了，我自己因为他剪他不是剪，他去了很多次，然后那你才是他一起去剪。唔好影我，錄晒你入去啦。點解你唱戲喺度？喺去邊啊？見唔到嘅？哦，見到。佢唔想練歌咩？我應該嚟錄啊，應該錄啊，點樣睇佢？哦。已經開始拍緊啦，一節一節，呢度停嚇，你頭先就塞，唔好撳啊，拍緊啊，跟住粒波走，波去邊？鏡頭去邊？啊！相機，唔係咁樣。相機，相機，波去邊？我 ADX 要撳住，我 ADX 唔到，之後呢個影相。波去邊？點解會歪咗？波係右邊喎，你做乜嘢？近視。喂，佢歪㗎喎，同學，唔好理啦。咁你仲講咁多嘢？都冇。答我。哎呀，你快啲坐，你快啲坐先。冇。我講人哋其實有可能你唔知嘅，其實有可能你唔知。影你啊！會阻人哋，我哋會阻住我。我估都應該冇人睇㗎啦，碌
有冇人睇啊？唔會睇晒咯。佢歪嘅喎，你覺得佢咁？啊？佢睇邊個？佢有人熟。唔知邊啊？今日好嬲，我覺得我哋有冇承受力？拜拜。